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八度空間，我係主持人艾巴特。好快就過咗一個禮拜啦，又到禮拜五啦，大家開唔開心呢？我就好開心啦，因為我唔覺意睇到一個故事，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咁話說，我唔知等緊老婆買衫，定係買餸，定係買單，定係攞外賣嘅時候呢，咁啊玩手機發呢，就唔覺意睇到一個故事啊，就係網絡上流傳嘅一個故事。咁先同大家講一聲啦，如果大家食緊宵夜嘅話呢，建議停一陣，因為呢個故事呢係有啲獵奇。有啲影響食慾嘅，咁啊，整個標題俾大家聽下先啦。個標題就係山東一女子更衣室排便後跑路，店主曝光投訴後反被威脅。咁話說呢個山東菏澤邵押鎮就係一個地方啦，一間女裝店最近遇到件離奇事件，講出嚟都嚇一跳。就一個年輕姑娘入店試衣服嘅時候，喺試身室裏邊擺低幾兩。然後再將用過嘅紙巾塞喺呢個梳化下邊、梳化底嗰度，完事之後拍拍籮柚走人。店主發現之後一時氣頂，就將條片就擺咗上網。結果對方非但冇道歉，仲揚言話要上門訴場。咁話說呢個7月18號嗰日呢，有一對母女入咗間店鋪裏面，個姑娘睇起上嚟乾乾淨淨咁樣，但係從入門口開始就一直撳住個肚，姿勢緊繃，神色慌張，又唔係慌張嘅，但係明顯就係唔係好輕鬆嗰隻。咁啊，姑娘假裝咧就喺嗰邊揀衫揀褲啦，咁揀咗一陣咧就入咗更衣室裏邊啦。一入去裏邊之後咧，就20分鐘裏邊都冇一個動靜。冇咩事發生，亦都冇出嚟。當時個店主咧就唔喺間鋪頭裏邊，就隔住啲監控 mon 啊，就嗌咗幾次，就提醒話：喂，你卸完衫，可攞翻件衫出嚟。但係裏邊一聲不響嘅。咁外邊咧，阿姑娘嘅媽媽亦都一直催啦：喂，換件衫換咁耐嘅，即係磨槍什麼啊？咁即係國語大概係咁啦。咁首先我發現咧，原來呢個大陸咧嗰啲店鋪裏邊咧係有呢個視頻，仲可以遙距監控嘅，或者係高科技嘅。咁所以店主咧可以唔看鋪就去唔知食個飯或者去個廁所飲下茶咁樣嗰啲咧，然後就遙控就睇住間鋪頭，果然係高科技啊！即係果然係到處監控新科技。咁跟住20分鐘啦，就個女仔冇出嚟啦。20分鐘之後，個女仔終於出嚟啦。咁啊，用佢哋嘅說話就係姑娘就出嚟啦。咁啊，姑娘就整件衫啦，神色十分之平靜，一句嘢都冇講，頭也不回咁咧就同阿媽媽走咗啦。咁啊，店主蛇完王吞完泡之後，就翻個店鋪裏邊啦。一靠近試身室咧，就發覺一股味道啊！但一開始都冇當咩嘢事嘅，直到後嚟有個客想試衫，一打開門，就驚啊！然後就轉身逃跑9秒9，跟住阿店主先至覺得有啲唔妥咁樣。阿店主都幾好嘢，翻到去聞到陣味都冇覺得乜嘢，真係有個客嚇到走咗，你先至咦係有啲唔妥咁樣。跟住店主就入去更衣室度一睇啦，就發現地上有污物，就有污糟嘢啊，而梳化都整污糟埋，而且仲有呢個用過嘅紙巾塞咗喺梳化底。擺明就又有人想收埋啲嘢，蒙混過關。咁於是乎，店主就忍住想嘔嘅衝動啦，就自己喐手掃翻啲嘢啊，執翻去啊，開窗通風啊，反覆消毒啊，就搞咗好耐啦。咁店主就覺得啦，即係人有三急，突發身體唔舒服能夠理解嘅。你同我講聲，事後收拾一下。都唔算數，唔追究啦。但係點解你一聲不響咁走咗呢？仲要收埋張紙巾，仲要扮到咩都冇發生？呢啲唔係急唔急嘅問題，係人品嘅問題啊！咁樣咁其實呢件事我都有啲同意嘅，因為我唔係好明呢。即係你如果要收嘅話，你全部收走佢啊，係咪先？咁你嗰個重要證據擺喺地下，但係收走張紙巾。
呢個舉動係好難明白嘅。咁可能當時佢都好慌張啦，即係當事人啦，咁所以就做咗啲即係犯案之後，通常犯人都好慌張噶嘛，咁啊可能做咗啲難以理解嘅嘢啦。咁於是乎店主咧就越諗咧就越激氣啊！咁於是乎就剪咗嗰個監控影片，佢哋叫做視頻啦，就擺咗上網。原本就係想即係呻下嗰啲啦，順便就提醒下即係喂有條咁嘅友啊，你小心啊，大家係咪？咁點知咧條片咧就紅咗啦喺大陸，係人都睇過。咁啊包括當時喺裏邊開大嘅姑娘都睇咗啦。咁啊姑娘睇咗條片咧，第一反應咧就唔係道歉，亦都唔係解釋，亦都冇話要賠，然後咧而係咧留咗個 message 俾個店主咧，就話你條片再放喺度，我就去掃你場。咁啊，即係個姑娘做錯咗嘢，佢第一件事唔係諗住點樣去 fix 呢件事啦，而係威脅翻個店主。咁啊，網友都覺得哇，新高度啊！咁人即係都會有呢個突發嘅情況啦，但係以嗰個店主所講啦，呢啲已經唔係咩嘅問題，係人品嘅問題啦。咁你仲要翻去威脅人哋咧，即係呢個惡人先告狀，惡向膽邊生啊！真係新高度啦。咁網友聽完呢件事就有啲問題啦。咁首先個問題就係喂，點解你會拍片嘅？咁先講一下嗰個監控鏡頭啦，個 camera 咧就唔係裝喺更衣室裏邊，而喺外邊，所以影到個女仔入去出嚟。咁對翻啲時間點，其實好容易就知道邊個女仔搞啲乜嘢，即係喺裏邊20分鐘咁樣，好明顯啦。咁網友另一個 question 咧就係點解要周圍屙咧？咁樣點解中意周街屙屎啊？即係佢哋嘅 exact wording 就係咁啊。咁首先如果話點解要周圍咧？就可能食咗啲麻辣嘢啦，你有時好難 hold 噶嘛。即係我唔知啦，嗰啲好油膩、好辣嘅呢啲腸胃，我真係唔係好受得到，所以我盡量都唔食嘅。出街就唔敢食。咁至於話佢哋中唔中意咧，咁冇統計過嚇，因為即係如果你揾100個人問50個人話，哦，我真係中意周街擺低嘅，咁40個人話我唔中意，咁你話佢哋中意啦。咁但係你冇統計過，所以唔可以咁講，唔可以label人哋嘅。即係話佢哋中意周街嘅，雖然有時唔知點解就好容易睇到呢啲新聞啦，即係話周街啦咁，但係唔能夠 label別人嘅，我哋唔可以咁做。咁話題一轉啦，如果呢件事發生喺美國嘅話，係會點呢？首先喺美國咧，呢件事係犯法嘅，可能觸犯嘅罪名咧就係首先第一樣啊，有3樣啊。第一樣就係公眾妨礙與不檢行為啊。喺公眾地方或者喺營業場所做啲極度唔衛生、令人嘔心嘅行為咧，首先會犯咗呢個 disorderly conduct 啊，即係公眾妨害。咁仲有破壞財產啦、污染私人地方同埋造成財物損毀啊，即係更衣室啊、梳化財物嚟噶嘛，所以會造成呢個破壞財產。仲有呢個公然猥褻，即係呢個 indecent exposure 啊。如果喺啲唔係洗手間嘅地方暴露身體，甚至乎進行排泄咧，係一公然猥褻罪嚟嘅。咁我個人觀感講下啦，咁呢件事咧就有2個部分啦。咁首先就係周街擺低幾兩同埋威脅啦。咁如果周街擺低幾兩嘅，有時真係人有三急，即係好不幸啦，冇辦法啦，真係冇辦法嘅話，咁唯有即係跪低謝罪。然後再清潔消毒翻，希望對方個店主原諒啦，因為呢件事真係唔係咩光鮮嘅事。咁如果你話去即係再威脅個店主咧，我真係完全做唔出同埋理解唔到啊！即係我首先我會心虛啦，做啲咁嘅事仲好意思鬧翻對方嘅，真係我真係唔知係個顏面要點樣放啊！我真係完全做唔出。我調翻轉頭會求個店主話：你真係千祈唔好同人講啊！我知錯啦，你唔好搞大件事啊！咁啊，相反呢條友啊搞大件事去，成個網都知，真係冇得頂啊！咁最後嘅觀感就係覺得慶幸自己喺美國啦，因為喺美國咧，起碼即係周圍都有廁所啦。咁你去買衫又有廁所啦，呢啲 JCPenney、Macy's 裏邊一定有廁所啦。咁如果附近喺街冇廁所嘅話，喺附近嘅超級市場啊、
油站啊、七仔啊都有廁所啦，所以周圍都有廁所，餐館都可以借廁所，所以冇咁絕望咯，即係唔使一定話人有三急，一定要喺更衣室裏邊，大把地方有廁所俾大家解放啊！真係好慶幸我喺美國啊！咁呢件事又唔知大家點睇啦？咁有時去更衣室咧，除咗留低幾兩之外咧，好多嘢都唔覺意留低咗嘅。有人留低咗銀包啦，有人留低電話啦，亦都有人好似許如雲話齋會留低鎖匙啊！轉頭翻嚟，我哋繼續傾。